整 brownie。預熱材料仲要預熱焗爐啊！開始咯，雪粉落4匙羹，全麥麵粉60克，純朱古力粉25克，邊隻都 OK 㗎。泡打粉2.5克，鹽1克。原來冚蓋係好好用嘅。係啊，如果佢咁樣慢慢飄落去咧，就永遠 sense 唔到嘅。有排都味道咯。稀有糖30克，打定隻蛋出嚟先，落力咁攪勻咗佢先。落油10克，唔加都得，成品就乾少少嘅。攪勻佢，加水160ml，逐次加入。落蛋啊，跟住即刻攪佢啦。油加水狀態容易溝埋啊，跟住攪一段時間啦，大概就係呢個樣啦。開頭係呢個樣，搞完就呢個樣。埋尾啦，喪樂果仁啦，記得攪翻喎。正啊，呢個特少少。鋪平就得噶啦，懟入去焗爐30分鐘，可以就咁食或者搞啲花款啦。擠朱古力醬又得，擠埋花生醬又得。俾你哋睇下，幫你試咗未噶啦？切出嚟開心 share，一於俾同學仔試下啦。同學仔1號 Tracy， 點啊點啊！我覺得佢一嚿咧又唔流，唔係好似個真嘅番茄，因為我真唔知。哇！有冇5星好評啊？有。呢個番茄頭先食咗粒嘅。太好啦！同學仔2號師爺啊！點啊點啊！叔叔雞好脆啊！睇完你好整啦喎！